揮動下俾我睇下。啊，唔錯唔錯。未拎嘅話咧，就快啲拎翻一支啦。一陣咧，記住揮動佢嚟支持台上嘅超新星啦。好，咁我都收工先啦，遲啲見，拜拜。各位觀眾，劇場範圍內請勿吸煙。節目進行期間，請將電話等響鬧裝置調校至靜音模式。拍攝時，請勿使用閃光燈或其他發光裝置。多謝合作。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refrain from smoking inside the theatre. Also, kindly set your phones and electronic devices to silent mode. Photography and videography with light is not allowed during the show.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 各位观众，剧场范围内请勿吸烟。节目进行期间，请将电话等闪耀装置设定为静音模式。拍摄时，请勿使用闪光灯或其他发光装置。谢谢合作。因為你哋每個人手上都住舉足輕重嘅一票，造星就靠晒你哋啦。事關我哋今年出嚟嘅最足強者咧，係經過海選出嚟嘅喎。咩海選啊？就係海洋公園咁多嘅精英入邊挑選出嚟嘅，當中包括有動物、同事、保育救人員，甚至乎我哋嘅高層都有份參與嘅。參賽者人數都係2000人咁多㗎。等陣你睇晒咁多嘅參賽者演出之後，再揮到你手上英雄牌，好咗啦，就可以進行投票㗎啦。投票結果將顯示喺身後嘅大螢幕上面，當然照對我哋專業評審嘅眼光。係 Pose One、Pose Two， 所有大大小小嘅 show 我都睇過，你係普通人定係明星，我一眼就睇得出。Thank you very much。到最後就會選出今日最終嘅超新星。我相信大家好期待同好興奮啊！事不宜遲啦，我哋用最熱烈嘅掌聲同歡呼聲，俾我哋參賽嘅參賽者！付出咁多心血同汗水，7位參賽者終於嚟到夢想成真嘅一刻，一齊見證超新星嘅誕生。3、2、1。我哋將夢嘅趟裏，日夜漂亮，就算沙
就係 superhero， 我夢想好似佢哋咁，幫助到有需要嘅人。真係好偉大嘅夢想啊！咁唔知道最初搞震又坐唔定嘅200號小紅紅有咩想講啊？有冇嘢要我整啊？有冇人要俾我整啊？仲想整蠱我啊！你啊！好啦，輪到你個天下都甜聲嘅，你啱啱介紹自己。我最中意就係表演同埋送飛吻。我都只得個代後先啊！好啦，輪到200號嘅美雪有咩想同大家講咧？有冇見到我份 mirror 啊？哎呀，美雪咁貪靚，點會冇塊鏡㗎？陣間幫你揾下。好啦，輪到131號嘅津津就介紹自己。我要做海洋界嘅 C 朗，即係 C 朗。真係好有型啊！好啊，咁唔知道886號嘅大筆有贏到佢啊！我尋晚喺 TV 向海獅學咗佢嘅秘密絕技，贏硬啦！呢個係傳説中嘅時候喎。好啦，到最後啦，就係888號嘅德兒有啲咩專長咧 Yo, I'm Ducky, don't on the beat， 呀唔好甩咗你個 beat。Thank you very much， 俾啲掌聲佢出嚟先而家。好啦，呢個時間可以翻後台準備下一個演出先，唔該晒。咁啊嚟緊非常重要嘅廣告時間。開工全料咧，即係搶版接隨娛樂咗之後咧，馬上要到節目喎，即係天一週年9萬送咧就可以進行升級，仲可以換特別版嘅大寶換親嘅豪華。由依家先換佢都可以免費領出大寶嘅 BB 真頭卡，真係成個仲可以揀出豪華加做大寶添啦，所以大家千祈喺度唔好錯過啦 ，thank you。哇 ，OK， 翻返嚟比賽現場先。好啦，頭先睇完7個自我介紹之後點啊？有啲咩心水㗎嘛？其實佢哋7個對表演係非常之有熱誠，而且好團結。我相信佢準備咗更好嘅表演俾我哋欣賞㗎啦。我玩啊，我 quit 啦。邊個話唔玩？邊個 quit？梗係發生咩事？我啊，係啊，唔係我講啊，經人話玩埋要 quit，就等我上台幫你調查。哦，原來平心相上來調查，梗係冇問題啦。Music。大家唔需要緊張，我哋身兼多職啊！你以為我淨係一個主持？其實我係工作人員。你以為佢係一個評審？其實都係工作人員。好，既然我哋3人換好台又執好啦，係時候喺後台度調查啦 ，Let's go！ 我份 mirror 啊！一陣係團體賽，我哋不如傾下分組啊！ Mission Arrow 睇你，只要集合大家努力，就能逆轉瀕危，實行源頭減肥，自己帶個杯仲好啦。仲有啊，記得唔好開咁大冷氣啊！用外賣杯飲嘢，飲完就抌得，真係方便啊！開冷氣就真係越凍越好㗎啦！飆飆飆！原來係你啊嚇，用外賣幫我進價，大隻扣分。係啊，自己帶杯咪仲方便。哇，仲有你啊！咁凍仲開冷氣幾多度啊？-6度啊，都要扣分啊！6度啊，其實開風扇都好舒服㗎嘛，係咪？你哋好講啊！頭先邊個話唔玩，話要 quit 㗎？唔好意思啊，包姐，我呢度係走先啊！你哋逐個同我講一次啊！我唔玩啊！我 quit 啦！我玩啊！咩叫逐個啊？係咪唔識聽人講嘢啊？得，你哋冇人肯應啊嘛！全部同我退賽。就咁。冇啦！我嘅明星夢玩完啦！真係激氣啊！咁我哋而家點算啊？其實嗰句我唔玩啦，我 quit 啦，係我講㗎。點解要咁講喎？因為我真係好攰啊，講跳舞
我又冇津津咁叻，論外貌我又冇美雪咁靚，唱歌又唔及包包好聽，我點努力都唔夠人哋好，我好想放棄啊！其實我覺得你跳舞好型啊，唔好放棄啊！我可以教你唱歌㗎，咁我就教你扮靚啦。只要我哋團結一致，就可以一齊進步，冇嘢可以難到我哋嘅。講得啱啊！表表表，得啦，聽到晒啦，唔 quit 啦嘛，行得未啊？過嚟啦！接住落嚟，即將有 A Team 精彩嘅 band show， 有請德兒、包包同大媽。Catch your breath as we have an exciting band show featuring the Team A. Please welcome Ducky, Bao Bao, and Ma. Thank you Team A for such an amazing performance. Now, let's move on to the Team B's appearance. What kind of dance performance will Whiskers, Justin, Red, and Poppy bring to us? Yeah.
投咗票未咧？未唔緊要㗎，因為我哋仲有個拉票機會㗎，OK？所以有請。犀利啊！我一隻字都聽唔到你講咩啊！不過唔緊要啦，我相信係大家有心水㗎啦，所以一齊睇下投票走勢先，唔該。勝負啊！唔緊要，等我問下專業評審先。專業評審點啊？你覺得佢表現點啊？唔好。唔好？有咩唔好啊？明明佢哋過咗咁好，又打鼓又彈吉他又跳舞，成有咩唔好啊？唔好分勝負啊！佢哋個做得咁好，直接可以原地出道啦。哦，你講啲唔講啲啊？真係嚇到我咧！等問下花華姐意先，花華姐，你覺得邊個編得最好啊？其實咧，我一早都知道佢哋7個都好有實力㗎啦，所以我頭先係試下佢哋嘅啫。不過見你哋都咁團結啦，我真係好感動啊！所以我花華姐咧決定支持佢哋7個嘅。名我都諗好埋，就叫Ocean 6 and One。犀利啊！花華姐呢個名講得好好啊！大家俾掌聲，今個大演員 Ocean 6 and One 啦！每人都值得去關注。